有啲數據睇到，中東人佢食糖嘅倍數比日本人係2到3倍高度。係中東人好中意食甜嘢，係好中意食甜嘢噶嘛，佢哋攞啲蜜糖整嗰啲 nuts 啊嗰啲嘢，係啊，好甜啊，好甜嗰啲。但反過嚟睇，佢糖尿病係多嘅，但係日本人患癌比例咧係比中東人高2、3倍嘅。由此睇嚟咧，食糖咧係導致腫瘤或者其他疾病嘅1/3嘅原因。係唔可以話全部咯，係啦，唔可以全部一個係啦。所以你啲人又諗住唔食糖就冇事咧，係難嘅。喂，你睇下蘋果個教主啊，喬布斯啊，哇！佢係一個好虔誠嘅飲食清淡得好緊要嘅人嚟啊。係啊，佢好嚴格嘅。OK， 佢最後咧都有癌症咧，就因為咧其實阿喬布斯脾氣唔係咁好，大家都知㗎啦。即係佢係一個完美主義者嚟嘛，所以對自己好高要求，對人都好苛刻。咁啊呢種咁嘅糾結情緒咧，其實某程度上都可以係會唔會係可以係一個另一個誘因咧？係咪？嗱，佢唔食糖啦，OK， 但係佢係情緒係好差，係咁啊點計數咧？係咪？情緒好緊要，所以就唔好話咧，就話一定係糖就話唔得。所以講呢樣嘢咧，就都係翻我哋中醫一句説話，講到養生好防病好，識我養生，識我飲食，識我養病，識我治療。